大家姨媽又係我啦，又係好耐冇見嘅我啦。咁今次呢，就係一個9月中嘅時候同我爹哋媽咪喺沖繩集合、沖繩解散嘅一個小嘅 vlog 啦。咁我哋集合嘅時候呢，其實都已經差唔多3點幾4點啦。咁所以我哋第一站呢，就直接去酒店度 check in 先。咁呢一間呢，係一間喺那霸市中心嘅酒店啦。因為我覺得佢好乾淨啦，同埋佢地理位置都好方便，所以今次就揀咗呢一間啦。然後咁啱撞正佢係唔知咩紀念週年啦，有得免費換雪糕食。哇，個 texture 個 texture 好似鹽啊，好似啲沙冰度。沙冰。佢哋寫因為好顏色好正。唔差喎，幾好食喎呢個，呢個幾好食喎，估唔到窿窿地嘅紫薯。點解你要影住我食朱古力？啊，哥哥。哇，好香濃嘅朱。喺酒店休息咗一陣之後呢，我哋就出發食我哋嘅第一餐嘅晚餐。我就預約咗喺市中心嘅一間好似居酒屋咁嘅地方。但呢間我就冇特別推介，因為佢成間嘢嘅煙味好重啦，同埋食物都麻麻地，普普通通啦。爹哋吃得苦中苦，湯米。爹哋，爹哋，爹哋，係啊，吃得苦中苦風係咩啊？你答一次先啦，快啲啦，爹哋，爹哋。爹哋，爹哋，咁食完飯呢，就梗係要去國際通道行下啦。即係守護神好實在啊！預備，你估係咩？哇，嗱 baby， 黐暗瘡啊！係啊，點解嘅？點解有嘅？180塊？你多謝細叔啦！可以黐到幾多年啊？我冇生暗瘡嘅啫喎！多謝細叔！耶！綠色、黃色、啡色、藍色、粉紅色、紫色，勁靚喎！喂，快啲連一粒雖然我唔先。中意藍布布，但係好靚。係啊，勁靚因為暗瘡，但係你話你冇咩暗瘡。多謝細叔。OK，開箱下。等陣。哇，咁多包嘅，又話淨係買2包嘅？呢個係送嘅，邊個送㗎？買4包。耶！早晨，我哋而家去攞車。係啊，個仔乜就開始我哋沖繩嘅第2日。第2日去。耶！第2日本來今日嘅天氣預報呢係多雲嘅，但今日天氣都好好啊。冇落雨就最香。然後媽咪今日嘅裝束好似一個60歲嘅貴婦。我本來就係60歲啦。
個七仔都好慘。連沖繩嘅市役所都好靚啊！處女座爹哋媽咪，嗨，爹哋食飯。我哋而家去緊邊知唔知？耶！買你中意想買嘅嘢。你睇下你想夾咩色喎？有啲15號嘅我先講啦，15呢個唔易夾咩？凸起咗，鬆咗嘅攞唔到。哇！你咩都夾唔到，我幫你夾啦。而家 Yoyo 幫我夾。你個位同我一樣，咩都夾到喎。算啦算啦。然後呢，我哋就出發去名護市，我哋嘅住宿啦，同埋我哋嘅陶瓷 workshop 嘅地方啦。因為今次係我爹哋媽咪第一次嚟沖繩啦，所以除咗睇風景之外呢，我想同佢哋做一啲可以一齊體驗嘅嘢啦，所以就揀咗嚟整陶瓷啦。整陶瓷呢，可以睇到嗰個人嘅性格，我媽咪呢就好心急，所以一半以上呢都係要個 staff 幫手整嘅。我嘅話就唔使講啦，冇乜大問題嘅。然後就係爹哋啦，爹哋整個碗整得超級靚，個 staff 都係咁讚佢咯。咁我哋嗰日整嘅陶瓷呢，就去到呢個位啦，跟住就等啲 staff 幫我哋燒，3個月後就可以收到啦。哇！哇！有桑拿，媽咪係有個 swimming pool 啊！媽咪，咁晚餐呢，我哋就喺酒店附近揾咗一間餐廳度食啦。我都覺得呢間嘢幾好食嘅，但係就冇話好特別沖繩料理嘅感覺咯。食完飯呢，我哋3個就齊焗桑拿。咁就嚟到我哋嘅 Day 3啦！一打開窗簾，個景真係好正啊！咁我喺酒店附近嘅一間餐廳呢，就訂咗早餐啦，咁就直接去攞返嚟啦。食飽我哋就會再出發。我哋要出發啦！今日係媽咪揸車。Hi 爹哋，爹哋影到你㗎。Hi。我哋第一站呢，我哋要去萬座毛，定係萬無座呢？ Hi。第一站呢，我哋就嚟到 Michinoeki 去吸我嘅印仔，因為我有儲每一個 Michinoeki 嘅印仔。跟住就嚟到萬座毛啦，好彩有一刻停咗雨。但因為一下子又落雨啦，所以我哋好快就走咗啦。跟住呢，下午我就帶咗佢哋食沖繩嘅名物 Soki Soba 啦。
跟住又去返第3晚嘅晚上呢，我都係訂返那霸市內嘅一間酒店，然後呢，就出發去美國村啦。夜晚呢，就訂咗一間食沖繩料理啦，但都係普普通通啦。首先叫咗個炸午餐肉，普通。唔似午餐肉咯，似炸魚柳咯。然後我哋仲竟然可以同大姨姨丈同埋維維約埋食到飯咧。身體健康，最緊身體健康。係啊，今日係最後一日啦。今朝起身天氣都好好啊。呢個係我哋嘅海景，啲水勁清啊！呢度下面係睇得好清，冇戴眼鏡都睇到勁清啊！呢個係真正嘅媽咪，老人與海啊！先餵飽佢哋兩個呢，我哋再出發。咁就嚟到我哋第二個 workshop 啦，就係流染啦。咁呢就係用沖繩嘅一啲珊瑚嘅石啦，去染成一啲花紋啦，或者係用一啲沖繩比較特別嘅，例如嗰啲獅子啊，去做花紋嘅。見到佢哋兩個咁投入整呢，覺得好 cute 嘅。爹哋仲要整嗰啲自然變色，整得超級靚啊！係啦，佢仲有提供呢啲沖繩嘅字樣，令到成件衫更加沖繩 feel 啊！今次我哋3個呢都係整咗 T-shirt。玩完呢就食埋個 lunch， 我哋就要去機場啦。呢間餐廳都係普普通通啦，因為佢嗰個蝦好鹹啊，但係佢個景就好靚啦。我哋要準備 say bye bye 啦。say bye bye 啦。未啊，仲未 bye bye，冇咁快，仲差少少就 bye bye 啦。我哋下次一個 trip 就我哋去台灣或者去越南或者泰國好唔好？我想去泰國啊，定係去澳洲啊？好啊，去玩咩咩啊！我哋媽咪喺後面睇你好似嗰啲黑人啊，真係黑人金髮，嗰啲頭髮。非洲係認真。爹哋你 say bye bye 啊！爹哋。拜拜。拜拜。咁呢，隔咗去沖繩3個月啦，係真係整整3個月啦。今日係12月嘅13號星期六，我哋喺沖繩整嘅陶瓷呢，終於都寄到嚟啦。咁我哋一齊開聲睇下，我哋3個同我爹哋媽咪整嘅啦。咁首先第一個呢，就係我爹哋整嘅，佢就整咗一個好似飯碗咁樣啦，但係就係中型 size 都幾大個嘅。咁呢，咁當然個花紋啦係個之後嗰啲 staff 幫我哋畫上去嘅，但係呢，成個型呢係我爹哋自己整嘅，你睇下係整得勁靚咯，係勁完美咯。
然之後下面啦就有翻寫我哋當日整嘅日子啦，0913 9月13號同埋我爹哋個名，勁犀利咯！爹哋整得勁靚咯。跟住呢，就去到呢個小嘅咖啡杯，呢個呢，就係我媽咪整嘅。但係呢，我媽咪呢，大概有80%都係個 staff 幫佢整嘅，因為我媽咪太心急啦，佢差啲就令到成個作品都唔得啦。不過其實佢都好叻，因為佢都整咗個基礎嘅。跟住佢揀嘅呢個就係點點嘅花紋啦。然之後隻耳仔我記得係個 staff 之後會幫我哋再整上去嘅，媽咪就整係主要係整呢個杯呢個位啦。呢個都好靚啊，所以下面都一樣啦，有翻我媽咪個名 Hailey 張 ，OK。跟住呢，最後就到我噶啦。我呢其實係想整一個好似波浪紋花花咁樣嘅個邊啦，但係佢就話呢嗰個邊嘅話呢就會比較容易燒嘅時候呢可能會爛啊，所以佢就叫我可能整翻啲即係穩陣啲好啲，咁所以我就整翻一個有少少弧度嘅呢個邊嘅一個小菜嘅碟啦，咁都係有少少深度嘅，佢係咁樣嘅。然後我揀嘅花紋呢就好簡單，就係呢個有個小圈仔啦，我覺得係即係好簡單得嚟，但係好型咯。因為其實我唔係第一次整呢個嘅，咁所以我都覺得自己整得幾靚嘅，係啦。咁當然咧，呢個都係一樣啦，有翻我個名同埋佢嘅日期。咁呢個就係我哋3個嘅成品啦，好期待帶俾佢哋自己用啊！整得勁靚咯，所以我覺得去沖繩除咗食同埋睇靚景之外呢，去做呢啲 workshop 係真係好有意思咯，可以留一世嘅一個紀念。主要係同爹哋媽咪咁樣去整，我覺得成件事好開心咯，係真係非常推介大家去試下。耶！咁我哋就下個 video 再見啦，拜拜。